君子愛財，被譽為現代版宮心計嘅家族榮耀全城熱播，又再掀起一陣追劇潮。演員陣容強勁之餘，個個都非常有發揮。Chi Lam、浩然同子日仲一改正氣形象，各懷鬼胎，難度非常高。難度就我本來就冇咁多仇恨嘅，但係為咗復仇咧，就要喺度諗好多嘢啊！佢又點解咁憎佢咧？點解咧？點解我要 set up 佢啊？即係一定要 convince 到自己係我係要咁做嘅，咁所以先至得咯。即係嗰個前設有好多啊喺心裏邊嚇。我開聲應該羅子日同楊善瑤兩公婆同台演出，不過劇中就各有另一半，拍嘅時候會唔會特別尷尬呢？我一開始收到劇本的時候，我都比較特別的，因為我其中一個 對手是長期跟我一起嘛。你那裡怎樣的？我那裡怎樣的？即是同討論，係啊，有一個討論下咁樣。因為阿善瑤就在戲裡面做我太太啦，咁其實生活又是佢太太啦，又係佢情人啦，係啦。好混亂啊！呢樣嘢好，依單嘢好亂嘅。咁佢就刻意跟阿善瑤保持距離，甚至乎佢疏遠到我會覺得，喂，唔係啊嘛，你兩個係咪婚姻有啲問題？即係我心裏邊曾經有兩個問號啊，究竟係唔係咧咁樣？拍婚禮啊，善瑤個肚好似有啲唔舒服定咩嘅，咁跟住佢係完全唔理喎，喺隔離仲笑騎騎，喺隔離仲笑騎騎喺度談笑風生啊，同阿 Ring 咁樣，即係我覺得，哇，咁咁㗎，阿 Ring 都有講嘅，阿 Ring 覺得。你點解咁對我咁獻咁多殷勤嘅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你老婆喺度喎。其實好彩婚禮嗰場，佢啱啱就係企喺我後邊嘅。咁我同阿善瑤一 kiss 完，一回頭，哇！見一見到佢，我即刻我即刻都哇！即刻都自己虛一虛。劇中另一個賣點就係馬家三少奶李彩華啲私夥服裝，連子日都話嘆為觀止啊！咁你揀湯屋企房間啲戲咧就比較特別，就係咧。我只係 focus 咗喺阿彩華件睡衣度嘅啫，因為件件都係名牌睡衣。你咁樣講，你 post 得太耐，人哋會諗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哦，名牌睡衣啫，係啦，係啊，即係係啊，佢衫好靚，全部都。佢出好多私服。係啊，我就話多謝你啊！我多做咩啊？你 build up 啊嘛，你老婆咁威，梗係老公嘅俾好多家用先得㗎啦。嗯。劇情慢慢步入高潮，亦開始揭開大家的真面目。嚟緊仲有乜嘢亮點？佢哋特別推介。我自己出監之後嗰段戲啦，我覺得即係幾即係以為所有嘢都喺自己掌握之內，即係馬耀做呢一個角色。咁但係到頭嚟原來，喂唔係喎，有一樣嘢佢睇漏咗嘅，就係、是。阿善瑤個角色啦，阿欣心啊，咁令到喂有一件事係翻唔到轉頭。今次嘅演員陣容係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咁好咯。咁呢個係近年好似少見有咁強啊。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會支持我哋啦。